係啊，你睇下喬喬收到呢份新嘅聖誕禮物幾開心！佢而家朝頭早喺度做咩啊？煮飯仔喎！哇，喬喬，你係咪做廚師啊？哇，你睇下佢做乜嘢？好急！攞個叉叉過嚟先，炒炒先，炒炒先。係啦，哇！倒落去個煲煲度煮湯湯喎，開火先啦，喬喬。喂，爸爸幫下開火啦，開火啦！擰擰擰！哇！開埋你爸。哇！幾開心佢！哎呀！倒落去先，哇！小心熱啊！哎呀，倒瀉咗啦！喺度炒嘢啦，炒嘢，揸住個柄柄炒炒啦，冚住個煲煲，哇！叻叻喎！哇！食得啦！熄火啦！又不拔咩啊？不落個杯杯度啦，好唔好啊？